亦奮行，昂首拒萬尋，吶喊聲響透，盼自由歸於這裏。何以這恐懼抹不走？何以為信念從沒退後？何解血在流，但邁進聲響透，現自由光輝香港。在晚星隨落午夜，迷霧裏最遠處誰來報？角色我自由來齊集這裏，我全力抗拒，勇氣智慧也永不變。黎明來到，要光復這香港，無能兒女為正義時代革命，祈求民主與自由，萬世都不朽，我願榮光歸香港。好，咁啊，今日咧就係我哋香港人家書嘅第二集，咁啊，亦都有一個唔好嘅消息啊，繼續就同大家就係講關於呢一個嘅宏福苑大埔宏福苑嘅災情嘅問題。咁啊，到我哋錄影嘅時間為止咧，就已經有超過80人咧，就係喺呢次嘅事件裏邊咧就喪失咗生命啦。咁相信咧死難嘅人數咧就會繼續會上揚。可能每分鐘會要達到3位數字嘅。咁啊喺度咧，咁我就同阿老總以沉重嘅心情就向所有嘅受災嘅人士同埋即係喺呢件嘅事件裏邊奮力去滅火嘅消防人員就係致哀同埋致敬啦嚇。係啊，今次香港史上非常特大、好嚴重嘅一個火災係嗰個事情已經變成咗一個世界新聞。災民咧就直線上升個死亡數字，因為我哋到第一集嗰時都有話差唔多280人失聯，到而家都跟住嗰日嘅香港人家書咧，失聯嘅人都仲過200，咁死亡嘅數字咧就已經攀上去有80幾，去到我哋播出嚟嘅就過百。你呢個冇辦法㗎，因為唔係我哋嗰個深刻，而係實際上圍住喺個災場都過2日咧。真係都好難救到，雖然就仲有個別嘅人生還救翻出嚟，係啊，但係今次真係好痛苦啊！見到呢啲咁嘅事，咁就唔好就係賴嗰啲工人食煙呢個轉移矛盾、轉移視線，唔好就係話我哋嗰啲竹咁竹棚嗱呢啲係喺簡體字同埋大陸嘅即係社交媒體網媒。大風向馬度鬧香港咁落後，仲用竹咁即係着火。實際上，大家睇下路我後邊嗰張相，個7個燒焦嘅樓宇外邊嗰啲竹仲喺度㗎，仲喺度屹立不倒。有好多竹咧係燒黑咗，又當然部分係燒咗，但係更多嘅竹仲係冇跌落嚟，冇斷到，冇燒到，即係竹唔係一個易燃物。真係反而上邊嗰啲藍網嗰啲叫做網嗰啲叫做圍網圍網係啦，或者叫棚網，就一啲都冇燒晒。原來佢哋全部都係易燃物，係冇跟香港睇嚟係應該冇跟香港消防處要求嘅嗰個所謂阻燃物料嘅要求。呢個係刑事調查，而家又捉咗3個人啦，就有一間建築公司嘅3個負責人，另外廉署又開 file 去調查中間有冇涉及貪污腐敗嘅事。咁不過我哋對於廉署都唔會寄予希望，唔好話厚望。正如我哋琴日嘅一個嘅講法啦，咁呢一個係個 collaboration of 香港嘅 failure 嚟嘅，係咪？咁制度崩壞。咁我諗喺其他，我琴日都有3個video 係出咗，係講關於宏福苑呢嘅事件。咁亦都揾咗俾我哋嘅其中一個同事高手，就講喺業主立案法團裏邊講
呢一個維修係嘛，同埋嗯即係點樣防範圍標嘅呢個事件。咁啊，呢一個嘅災難咧，咁即係希望即係而家消防員就滅火成功㗎啦。咁但係就開始我諗喺聽日嘅時間就會逐家逐戶破門，睇下裏邊嘅仲有冇任何嘅生還者啦嚇，即係或者揾到更加多嘅死難者出嚟。咁希望上主繼續創造奇蹟，可以喺個災場裏邊咧有一啲嘅生還嘅人士可以係揾得翻啦。咁啊，我就都好同意老總嘅呢一種嘅講法嘅，即係而家嘅李家超政府係嘛？我唔知道到我哋節目出街嘅時候，佢即係已經係識得要用下半旗致哀未係嘛？一個咁嘅重大嘅家居大火傷亡係嘛？咁啊，好多人就話指證，喂，阿老友死得人多係以前嘅香港嘅馬場大火咁，但係嗰個唔係家居啊嘛，阿老友。係嘛？呢個係真係個家居裏邊死得人最多。嗰個係一個公眾場所，係馬場嘅馬棚着火。係。咁啊，而家呢個家居咧係完全係私人嘅住宅入邊發生呢個大火咧，就唔係一啲公眾即係喺露天嘅地方雲集，就兩回事嚟嘅。當然，即係馬場嗰度1918年死600人咧，就係超過600人咧，就係特大災禍啦。咁就我哋嗰陣唔會諗到，哇！呢幾百人，但係而家今次。喺屋企啊嘛，係嘛？係咯，活燒死或者悶或者係叫做悶死，或者係叫做焗死或者係毒死啊！喺個氣管度。嗱，而家你睇到成件事咧，即係可以簡單啲塑造一個 picture 出嚟，就係已經係有一個嘅拗撬，究竟係咪用咁貴嘅價錢去做維修？每戶起碼照16至19萬嘅價錢去粉飾自己嘅一個嘅家園，或者係維修自己嘅家園。咁啊，殊不知抌咗咁多錢出嚟咧，仲要搞到自己家破人亡、妻離子散。我有時即係睇翻新聞片段訪問嗰啲喺個平台上面啊，即係仍然係即係努力等候，希望有一啲好嘅消息可以揾得翻，即係話尋找到佢哋唔見咗嘅 BB 仔啊、爸爸媽媽啊。咁啊，甚至屋企人啦，係啊，甚至啲外傭啊，係啊，外傭啊，貓狗狗啊，毛孩啊，全部喺度。咁即係你會見到嗰種嘅哀痛，即係燒咗個屋企，其實都係一件好大嘅事，好慘嘅事。但係屋企裏邊冇咗啲家人咧，就算你重建咗家園咧，已經係家不成家嘅嚇。咁所以即係呢件嘅事件裏邊嗰個嘅危害，同埋對呢度有2000戶嘅單位，我當你平均每戶4個人。好冇？嗰度講緊係想係8000到1萬人都未為過嘅集體受災，嗰種心靈嘅創傷係嘛？痛失家園嘅哀痛係嘛？即係唔係即係你李家超喺度即係鞠個躬，或者係即係我要密切去咩關注小組，大家去諗係冇人會信你嘅，因為你哋已經係你哋嘅能力範圍以外嘅事嚟，你冇辦法將佢哋即係我都好擔心。佢哋而家目前啊，你哋而家特區政府點樣去安置8000幾人係咪？除咗佢哋真係暫住喺自己啲親友度，咁呢個係 temporary 嘅啫。咁起碼你大家都可以斷估睇到，而家你呢幾棟樓短時之間，我諗你都入唔翻去住，亦都住唔到人。短時間1年半載。咁啊，甚至無咧係要可能要清拆 ，OK， 要重建。咁好啦，你呢8000幾個朋友或者過萬嘅朋友。佢哋喺邊度住咧？嗱，你諗下佢哋嘅社交圈子或者係一個嘅工作，都係可能係翻學嘅範圍，都係喺翻大埔區嘅。咁唔通你抌佢去鯉魚門住咩？係嘛？抌佢去屯門住咩？係唔通噶嘛？係咪？咁你要即時要解決呢個問題，係嘛？會唔會係即係附近揾棟酒店係嘛？即係即時就叫佢哋喂，你騰空咗出嚟，就然後安住啲人入去定係點？即係你要諗啊！但係我相信以特區政府依扎人嗰種嘅創造能力，嗰種嘅想像能力。跌低係同正常人直立人係完全係成反比嘅，究竟佢可以諗到啲咩嘅 concept 出嚟咧？咁我都有好大嘅呢一個嘅 question mark 㗎，係嘛？好啦，咁而家正如阿老總所講，坊間就混淆視聽，就將啲責任賴喺度個竹棚嗰度。咁啊，日本嘅友人咧就係非常之好啊，就幫啲竹同埋香港人就係平反，因為原來用竹咧呢種嘅民間智慧咧，唔係你啲立國76年啲咁嘅弱智咧可以去明白㗎。係嘛？因為點解咧？原來竹咧，佢哋揾咗一個有過千度嘅鐵球啊，擺喺個竹上面啊，啲竹係都着都唔着嘅，
即係嗱，當然你捉係有一樣嘢就係大家都要明白，都有機會會偷工減料。嗱，呢啲嘅捉棚唔係啱啱喺四川斬完出嚟拎出嚟就搭棚㗎，其實仲要浸落一啲嘅防鹽嘅藥水裏邊。OK，咁啊，即係可能你有時見到啲竹係好啊，都幾清冽，有啲就開始就係黃黃地，跟住到後啲就有啲灰嘅，因為其實可以 recyclable，喺個成本上面咧，同埋個環保上面咧係一個非常之值得信賴嘅物料嚟嘅。咁而好似正如老總所講，頭先嘅呢一個嘅火災燒完之後，竹棚仍然健在，但係佢嗰啲嘅圍網就已經全部消失。咁大家都知道究竟係邊一樣嘢令到今次嘅事件出現重大嘅呢一個嘅問題啦。咁啊，而家李家超就即係話要揾廉署去睇下會唔會有圍標啊，或者係個承辦商佢哋會唔會有偷工減料嘅呢個情況？咁啊，李家超，你要揦開呢一個嘅頭，你就正如你要打開一個叫 Pandora Box， 係嘛？呢啲嘅問題係存在咗好耐，而家俾你捉咗去踎監嗰個林卓廷先生高佬廷，已經一直都係喺度反圍標、打壟斷，係嘛？你哋呢扎嘅民主派嘅朋友，俾你捉晒去入監，屈佢哋叛國，屈佢哋搞港獨、搞恐襲，係嘛？其實佢哋一直以嚟都係做緊呢一樣嘢。你將個議會去清零，將個議會變咗由亂變治，由治及興，愛國者治港，呢一個就係出現咗個問題出現。原本大埔叫做黃埔，點解大埔叫黃埔啊？老總你知唔知？黃色嘅多，黃色嘅多噶嘛？而家你變晒喺藍絲，係嘛？咪咁啊？呢一個嘅情況咯，係咪？咁你好啊？你而家個 issue 就係咩嘢咧？你咁樣去料，係咪淨係得民福苑係有嗰個問題？香港咁多地方需要維修，個個都係商機，個個都係賺大錢，係嘛？尤其是呢啲中型屋苑、大型屋苑裏邊，如果一維修嗰個錢係講緊數以億計以上啊，水很深嘅。你如果要真係查，唔該你全部香港所有嘅屋苑嘅維修都要徹查，有冇呢一個問題？好多屋苑啊，喺27號開始啊，本命咁樣拆藍，即係綠色嗰個圍網啊，本命拆，好多都同佢差唔多嗰隻款嚟㗎。咪根本大家都知咩事啦。咁而且係嘛？你同我講，你呢啲嘅圍網係究竟邊度嚟嘅？梗係成龍話事計嗰啲做嘢會爆炸嗰個國家啦，仲使去問嘅，係咪先？好啦，最好笑啊！佢而家呢間宏業公司話佢嘅質檢啊，啲圍網啦，係由山東賓州實驗室嗰條賓州嘅實驗啊，挖到咧冇人有啊！真係話我哋唔係講粗口啊，係三點水做個嘉賓嘅賓。係大陸有隻艦咧叫賓州艦，係啊。嗱，咁點解？原來就係個賓州實驗室，就或者真係巧啊！今次但係證明冥冥中咧，即係上天啊，好幽默㗎佢。嗱，大陸咧所有嘅嘢都係可以預測到個結果嘅。你去賓州實驗室去檢驗咧，當然佢俾翻一個你想預測得到嘅結果你啦，唔通佢有出人意表嘅嘢嘅成績俾到你咩？係咪先？咁大家都知發生啲咩事啦。一定得嘅你，一定過關，一定 pass 嘅，係嘛？咁啊，即係呢啲咁嘅呃人勾當可以呃得到邊個咧？好啦，而家喺咁嘅情況之下，你大陸梗係製造個輿論，工人食煙啦，係嘛？啲竹會着火啦，咁啊，梗係唔關你啲賓州實驗室認可嘅一啲嘅圍網啦。更加老總依間個咩建築公司係邊個旗下嘅子公司嚟話？好似話網上傳啦，我又冇時間去查，盛傳就係中建，咁建築嘅建。中國建築喺香港裏面有幾多地盤歸佢哋做？好多啊，好多政府工程係中建嘅，大家睇得到㗎，佢寫住中國建築。喂，呢啲唔係秘密嚟㗎。不過往績佢嘅同行嘅往績，大家睇得到嘅就係中鐵。中鐵喺曼谷起嗰棟樓，30層樓。緬甸地震個餘震震到嚟曼谷一冇一棟樓冧，係得中建起嘅新樓，啱啱平頂。好啦，長棟好似紙牌屋咁樣冧落嚟。嗱，中鐵就係佢同埋國企，而家係中建。大家心中有數啦。大家可以諗條數點計啦。香港裏邊一個老化咗嘅城市，咁多嘅樓盤，全部都超過40年樓齡以上，
差唔多時候要入廠大維修啦，好似我同阿老總一樣，要入下廠 check 下，係嘛，維修下。我唔係維修，我年檢啫，每年檢都正常，所以同大家做節目，同阿龍哥鬥中氣。係咁啊，好啦，咁啊，如果即係你要入廠維修，咁嗰個嘅費用，咁啊當然嚇，即係如果你都文無黑漆冇錢俾，就梗係睬你四婆有你冧啦，好似中國啲樓咁樣係嘛？但係你香港啲人個個都有水噶嘛，有積蓄噶嘛，甚至無攞一層樓去抵押俾銀行都可以攞到錢出嚟噶嘛。咁大家你諗下嗰個錢係幾大件事？好啦，經政府隻眼開隻眼閉，然後跟住你嗰啲業主立案法團裏邊嗰啲嘅傻人就揾咗啲建制派嘅政黨係入去，嗰扎人就喺背後發功指指點點，教你點做扯線公仔。根據業主立案法團嗰啲三制約章係嘛，你哋啲住戶就要跟住科水速速磅米兩頭望，唔准問係嘛，然後跟住即係佢哋指定要用啲乜嘢嘅承建商或者乜嘢嘅顧問就幫你去搞維修，然後跟住再用翻佢哋指定嘅呢啲嘅建築商去幫手去做，咁大家可以去諗啦，大家都喺成件事裏邊上下其手，偷偷摸摸係嘛，大立特立，過橋抽板，過水過河濕腳，咁呢一個嘅係真係個水係深到即係跌達嚟沉咗落去，都仲要繼續沉到出年都唔知到底未嘅喎，大佬。咁你李家超你揾廉政公署去查，喂嗰件蔡天鳳青紅蘿蔔人頭湯，大家都知道係啲關洗黑錢啊、詐騙啊嗰啲咁嘅嘢喺度，背後有啲嘅嘢喺度㗎啦。查到而家都仲未可以去審到，就係即係都係水很深牽連甚廣。呢啲咁嘅圍標事件大家掠水事件，喂你一直查落去啊，牽涉到嗰啲嘅建築公司啊，楞到你上面天庭嘅喎。嗱，李家超你係咪想人頭落地唔想撈啊？佢可能預咗做一任又散水咁啊，調查啦，橫掂都做一任，可能咁樣諗嘅。不過佢始終要有民眾交代，就算冇辦法正式問責，但係你死喂真係3位數字嘅人。喂，你再問全世界嘅焦點啊！人問你啊，你明唔明啊？權啊，老總而家係世界焦點啊！你係國際金融中心為止，即係好似我哋都要去巴達龍神殿個為止裏邊去調研下咁樣。咁而家全世界都及住你，而且係好恐怖嘅一件嘅事件噶嘛！即係呢個係拍得住2017年英國嗰個大火災。係啊，又係燒外牆，又係易燃物質啊嘛。係啊，嗰件嘅事件噶嘛。英國你知唔知？琴日佢哋原本講個財政預算案㗎，即係開會開到啲議員都冇心機，即係都好關心我哋香港呢件嘅事件，究竟死幾多人，人命關天。喺英國裏邊，我哋嘅前中主角嘅議員啊，都好擔心我哋香港人嘅呢一個嘅命運與福祉啊，係嘛？即係你個習近平呢啲正常，呢啲正常嘅反應咯。呢個世界呢個共通嘅一種同理心嚟噶嘛。你習近平喺度抽水係嘛？揾架福田都過唔到，定係邊度都過唔到嗰啲嘅吊臂車、嗰啲嘅火燭車過嚟。而家又話咩俾物資，有呢樣嗰樣，基本上兩個論述講咗出嚟。第一，大風向係賴咗落啲竹棚嗰啲食煙嘅工人身上面。OK。第二樣嘢，香港有事，祖國必救嚇。跟住你大陸嗰邊嗰啲又扮晒嘢捐物，唔該你哋去一去啊！我已經叫咗我同事咧去拍片俾大家睇下。而家喺宏福村個平台裏邊對開嗰啲地方裏邊，大埔居民救大埔啊！嗰啲物資啊多到不得了啊！你哋唔好嚟抽水啊！唔夠位擺啊！係啊，唔好嚟抽水啊！人有錢有乜都有，唔需要你哋嚟去理。係嘛？你哋跟住就借呢一個嘅論述，就講到香港好唔掂，香港好落後，然後跟住咧，你哋中國人咧就嚟支援，係嘛？好關心，係嘛？嚟接濟呢啲冇 Q 用嘅親戚，其實唔係呢件事啊！我哋絕對搞得掂啊！佢哋企圖將喪事當喜事辦啊！今次冇錯，即係呢個絕對唔可以俾班個冚家產喺度混淆視聽。係咪？即係喺個節目裏邊，我都唔想阿陸總難堪啊！即係我講粗口，但係呢班係正宗冚家產。唔係講粗口啊！你講得係心裏話嚟㗎，我都係講呢句嘅咋，係嘛？今次真係班官啊，香港班官係冚家產嚟㗎。你話你死百幾人啊？如果真係上升到3位數字，仲唔係冚家產百幾個家庭喺度啊？至少。所以你嗰扎嘅撲街賤人冚家產，為咗要掠水，而咗偷工減料，用呢啲咁嘅圍網係嘛？仲要我都喺節目裏邊有講過噶啦。點解一次過搭晒8個棚？因為要吸水先啊嘛。
現金先啊嘛，係嘛？係啊，即係就話完全佢遲交嗰個10幾萬啊，要加利息啊！你班友真係離即係離晒譜嘅。嗰個而家個民建聯嗰個嘅咩所謂嘅義務法律顧問啊，咩黃碧嬌啊，民建聯即刻同佢劃清界線，係咪？唔關我事。佢而家即刻閃人啊！即刻閃人啊！但係我可以話俾大家聽，所有香港裏邊嘅圍標嘅呢啲嘅問題，呢啲嘅 project 啊，全部都關你哋民建聯同埋工聯會事，個個背後都係你哋做法律顧問嘅，喺度指指點點。包括我以前喺興漢大廈住嘅時候，你一個嘅契弟冚家產叫做楊學明，我都唔撚知你點解會入到我哋嘅主流嘅法團，坐喺度聽我哋開會，關你撚事啊？楊學明，呢啲咪話晒俾大家聽發生緊啲咩事咯？哇！你有第一手經驗啦，嗱，已經明白㗎啦，滲透到去基層管理，係啊，結果咧就越管越不掂，佢哋就害死人命原本而家。咧，佢哋呢種做法咧就係入啲屋苑裏邊做裝腳，了解下你屋苑裏邊嘅 demographic 係點樣，刺探啊！試探，然後跟住咧就拉票箍票，知道每個屋苑自己有幾多票。喺個選舉工程裏邊咧，佢就大概知道嗰一區裏邊咧，大概可以喺區議會又好、立法會又好咧，佢哋可以揾到幾多票嘅。但係到事情繼續去發展嘅時候，香港嘅樓宇開始老化嘅時候，開始要大維修，就已經就起咗貪念喺成件嘅事件裏邊，就係圍標事件，就係打我哋啲屋苑裏邊嘅業主嘅呢一個嘅主意。好，你打我哋主意，你都俾翻個良心出嚟，做啲見得到人嘅嘢。收錢都做翻嘢啦，結果收錢之後仲要打斧頭，仲要害死人。英國佬管治香港嘅時候，你估佢冇打劫我哋、搶我哋錢？但係香港嗰陣時俾英國佬管治，英國會唔會有啲咁嘅問題出現啊？唉，係嘛？唔好俾97之前啦，就咗97之後，成個社會已經去到大陸化到咧，即係將大陸嗰度搬晒嚟，同埋呢啲咁樣嘅圍網，呢啲咁樣嘅質點冚唪唥都造假嘅。而有最慘就係賓州實驗室香港啲啊！班官，係啊，記住啊，山東賓州實驗室。喂，老總，你睇下有啲班官啊賓州實驗室會唔會驗 HIV？你去驗下攞個 negative 嘅數據翻嚟喎。嗰啲算啦，嗰啲淘寶仲平啊， OK。淘寶嘅證書仲好啊，係啊又快即日有啊。 OK。嗱，仲有香港班官啊，建築署、消防處、屋宇署好多個處，包括廉署喺呢件事上邊係難辭其咎，因為呢件事唔係今日先爆發嘅，呢啲圍標也好，呢啲大陸即係叫做相關嗰啲物料啊，即係違規嘅物料，而家潘焯鴻舊年啊，要消防處，喂，你確定一下，因為佢搞緊和穗苑啊，穗和苑啊，亦都係有諗住要維修。嗰啲物料真係着火嘅，啲人攞啲 sample 啊，啲居民啊攞翻嚟屋企，自己拉打火機去燒，哇！燒完之後仲有滴，喂，嗰啲液體啊，網變成液體，然後跟住你諗下諗下，喺呢度風咁大，咪周圍一等就變咗7等。喂，舊年已經叫消防處，喂，好唔掂喎呢隻嘢。但消防處同埋勞工處出埋信啊，我網上睇到㗎嚇，話佢低燃性啊，好低嘅着火嘅程度，結果而家就全部呢班官不作為，或者係亂作為，或者係錯作為，甚至講大話唔做嘢，水良心啊嘛，因為呢啲全部都係大陸嘅利益嚟噶嘛，點講啫？係咪講咗之後，大家完全中止咗所有大陸生產嘅呢啲圍網唔准入口、唔准用嘅時候，損害咗國家利益，該當何罪啊？香港嘅人嘅人命、生命、財產，全部都喺國家利益嘅樓下噶嘛，大佬。器官都分分鐘係屬於國家啦，即係男士為國家條撚都冇掟掛，大家唔係未聽過啦，係咪啊？國有器官啊，氣都有，氣都有做啦。咁所以即係呢啲消防員或者係消防處、勞工處咩處都好，喂，賓州實驗室講出嚟話你 pass 啊，你點敢叉撚住佢啊？嗱，喂，仲有一樣東西啊，潘焯鴻講得好得人驚，佢直頭同消防係老總即刻俾人搞啊！嚇，唔知做咩事嚇，即係冇咗呢一個嘅信息。喂，等一等啊，老總先啊。好，老總翻嚟啦。喂，做咩事？講敏感話題俾人哋 cut 線啊，老總。哎呀，今日敏感嘅東西一定要大家定一定睛、定一定神。嗱，我講嘅事實咧就係潘焯鴻自己講翻出嚟㗎。我睇佢條片講，佢話舊年佢同阿消防處處長阿楊恩健直接要傾嗰啲物料啊，嗰啲網嗰啲叫做棚網係嘛，或者係啊，喂，
佢話你唔單止啊，易燃啊，會令到居民有影響啊。你消防員救火都難辭其影響啊，分分鐘燒埋你哋啲消防員啊！你唔好咁樣啊！即係已經係講口話講到盡，但係消防處處長楊恩健撥老難嚟，喂，唔關我事，呢啲東西唔關我事。話勞工處後嚟就出到一封信，大家網上睇到就話低燃性，低燃性唔使擔心。結果而家冚唪唥佢哋唔做嘢，或者佢哋亂嚟嘅，而家就應驗晒、報應晒出嚟，但係就揾香港嘅市民嚟教飛。呢個係咪？呢個係咪真係呢個香港墮落到今天啊？你話大陸化好、赤化好，但係唔好揾呢啲草民嘅命教飛啊！而家啲官員冇人話佢哋要落台或者要問責過，而家香港唔敢講，香港啲媒體係得我哋呢啲海外嗰啲，即係大聲講翻個事實出嚟。問責啊！唔該你真係揾人出嚟祭旗啦，官員。其實咧，正如我哋頭先嘅分析咧，水很深，牽連甚廣，係嘛？環相扣，官官相衛。喺咁嘅情況之下咧，大家都唔嗱。第一，首先我相信佢哋用啲咩嘅方法咧，即係我唔需要有一個水晶球，亦都唔使標童上身。係嘛？亦都唔需要係嘛？即係洪秀全咁樣，阿天兄啊落嚟啊咁樣嘅依一個情況，我可以話俾你聽，佢哋一定會用一個拖字訣，拖到你班友仔斷氣咁滯。OK， 乜都揾唔出嚟，係嘛？總之喺依單嘅事件裏邊咧，之後就會好長好長漫長嘅呢一種嘅官司。或者係求 Q 咩南丫島嗰單嘢啊？求 Q 嗰單嘢啊？係俾啲嘢出嚟單嘢，又話敏感事件，又唔可以公路嘅揭露，咁你哋就要集體就要揾唔同嘅政府打官司嘅嘞喎，或者你要揾到好多資料嘅時候，你要使錢嘅喎。好啦，又多老人家，呢班嘅朋友亦都唔係話啲咩身家咁豐厚嘅情況，係嘛？政府就睇準你呢一樣嘢，同你鬥長命、鬥錢多，喺度拖你、忽悠你嚇，啲資訊講啲又唔講啲。你攞唔到事實嘅呢一個嘅全部，所以永遠呢件嘅事件裏邊咧就和稀泥，拖拉，拖到你咧就都等唔到有咁長命了解過呢一個嘅真相。呢一個就可以話俾你聽，100%啊，係一定朝住呢個方向去發生啊，唔會好似以前彭定康係嘛踩死人喺呢一個嘅蘭桂坊嘉利大廈嘅大火，人哋1-2個月嘅時間就即刻出到個 report 出嚟解釋個前因後果有啲咩嘅嘢你要兼顧。冇翻嚇，即係10年8載，我都唔知道我哋有冇辦法知道個事件嘅真相。但係真相唔使你講，我哋已經話咗俾大家聽，根本就係從我哋嘅呢一個推演去發展嘅。但係咁樣就按照你嘅講法，請香港市民即刻密切留意邊度會係第二個廣福苑，因為呢個事件一定會重演，而且唔會慢，因為已經20幾年啦。俾呢啲咁嘅官商勾結、官黑勾結，警察都做埋黑社會嘅工作，黑社會同警察冇分別嘅，而家香港。所以咁嘅情況之下，唯有自救之道咧，就快啲睇下邊度係未來嘅廣福苑。你講得啱啊！警黑勾結啊！我老友軍益二期業主立案法團裏邊嘅成員啊，不停啊受到啲福建幫嗰啲友去恐嚇啊，喺個屋苑裏面製造麻煩事端啊。OK。咁而叫差人嚟支援嘅時候啊，差人都唔知企邊嘅，咁你就知係咪勾結啦？咁黑白分明都唔知企邊？真係啊，唔係講笑啊！咁大家嗱，真係講真，自己香港自己救。而家呢件嘅事件裏邊，俾我哋一個好明顯嘅答案。大家再唔重奪個業主立案法團，阻止林民建聯，阻止係嘛呢啲嘅即係反圍標工聯會嘅人。做你哋所謂嘅法律顧問，唔阻止佢哋參與，係嘛？你真真正正揾個屋苑裏邊真係有一啲熟悉法律經驗啊、建築條例啊，係嘛？保險啊，係嘛？勞工啊、管理啊各方面嘅人，真係自己組翻一個嘅正確嘅管理嘅團隊去管理你自己嘅呢一個嘅屋苑。如果唔係你我又要翻工，我又要讀書，我又要拍拖，我又要帶狗，唔得閒理啊！咁啊嗰啲嘅揾啲盲毛黑漆。就走去做咗立案法團主席，然後跟住佢哋開會又你又唔知，公佈咗個條例出嚟嗰陣時，你有公佈到咩？係啊，夠公佈到啦，講過有啲咁嘅事，然後要你哋科水嗰陣時就委束綁，唔好兩頭綁，唔綁就加利息，
係嘛？咁啊，即係惡形惡相。喂，點解咁貴啊？佢仲惡過你，係咁貴啊？你食米唔知㗎咁樣，係嘛？咁你就好頭痕，只可以重奪翻業主立案法團。而家否定晒，如果你真係仲有年幾兩年至可以，係嘛？有機會至可以再重選，係嘛？點都唔好俾佢過一啲重大嘅 finance 嘅一啲嘅議案。你係逼住要係咁樣嘅咋？唔係點啊，老總？係嘛？係啊，香港自己救，自己立案法團，梗係要自己落手救啦，唔係你靠呢班爛攤啊！即係睇下死多幾多人啊！而家香港冇錯啦，即係呢個係一個好重大嘅事故，而且呢件嘅事件係絕對關乎香港人，你哋畢生嘅呢一個嘅血汗、身家性命財產，乜都喺度，屋企人全部都喺度。咁而家係咪真係要重奪翻個業主立案法團呢？喺好多年之前，5年之前，我哋已經係做咗個節目叫做業主立錯法團。OK， 業主立錯法團就係告出咗好多嘅大問題。OK， 然後嗰日當時我哋嗰個節目裏邊所有嘅預言啊，所有嘅 prediction 啊，全部中晒100%，講晒嗰啲問題出嚟，就係而家今時今日嘅香港。你後邊嗰啲一火就燒清晒你所講嗰啲東西出嚟啦。冇錯啦，係嘛？呢個節目叫做業主立錯法團，好多嘅立案法團裏邊啊，要重奪嘅法團咧，都要睇我哋呢個節目嘅取經，甚至無揾我哋嘅顧問阿高手係即係攞一啲嘅資料，佢對抗佢嗰啲嘅圍標啊，佢嗰啲嘅舊嘅業主立案法團點樣上下其手啊，去撻錢啊，點樣去同民建聯狼狽為奸啊，係嘛？喂，完全有晒答案，教佢哋點樣去做，咁但係好可惜啦。始終香港人就係一盤嘅散沙啦，係嘛？咁佢哋亦都好根深蒂固啦，即係打起上嚟嘅時候就亦都係好勢孤力弱啦，即係所以喺香港裏邊啊，其實啊，除咗我老友啊君益二期啊高手佢哋嘅屋苑裏邊，大家都見到好多嘅屋苑裏邊都覺得有好多唔尋常嘅問題，都係出咗好多嘅新聞啊，居民對抗業主立案法團啦，捉佢出嚟孖叉啊，係嘛？搞到差佬又要上門啊，係嘛？即係希望大家平息啊，喂！呢啲都係我哋當時做呢個業主立錯法團之後，啟發咗好多人去對付佢哋啲業主即係唔好做錯嘢，令到自己蒙受損失㗎。嗱，你講得好啱。後邊宏福苑舊年有200個業主反抗，成功召開咗大會，罷免咗對上姓鄧嗰個立案法團主席嗰班人，但係已經 too late。係啊，簽晒工程已經開咗啦，冇錯。錢就撥咗啦，有人佢哋限期，你都講限期交數，唔交你罰利息。即係反擊得太慢，但係後尾真係有民建聯嗰班人護航啊嘛。係啊，佢就係咁簡單，就係佢哋利益共同體，佢哋根本狼狽為奸，而家就搶錢，即係謀財害命都唔會太過分啊！即係呢班人而家咁樣情況之下，香港已經冇晒王法，所以冇晒正式嘅社會嘅管治啦。所以第一時間係嘛，即係唔好話咩搞港獨，搞翻個家庭先，保家園係嘛？喂，我跟足依法律規矩，除非李家超走出嚟帶頭係嘛？下屆立法會裏邊啊，即係重新又改制啊，等我哋完全冇聲出啦，係嘛？中共不如你整埋個黨委書記插埋入我哋嘅立主立案法團裏邊，好似你擺晒啲黨委書記入人哋啲大企業裏邊咁樣啊，係咪？分分鐘會嘅喎，你咁樣講，你教佢添啊，弊啦今次。我想佢咁啊，你睇下咁樣，睇下我哋睇下會唔會再多次2019啊？係咪？我今次希望燒醒香港即係基層居民對於自己嗰個家園，喺立案法團就係家園最後嘅堡壘嘅一個屏障嚟㗎，冇埋呢個屏障，咁咪燒埋你家，攞埋你命，跟住仲有冇屋住添，即係呢個好慘絕人寰嘅事啊！最慘就係冇一個公權力幫你出頭先死啊，老哥。冇錯啊，所以咧你都 predict 到佢哋嗰啲所謂嘅調查，即係拖拖拉拉和稀泥，揾唔到個真確嘅問題出嚟，係嘛？然後成班木嘴喺度同你鬥長命，你都估到佢係咁樣嘅呢一個嘅打法，因為你諗下，到最後嗰個牽連到係一啲嘅中國嘅國企嘅時候，咁你都知道啲錢去咗邊啦。係嘛？阿爺嗰度咯，唔使講。係嘛？咁你講真嗰種嘅抗爭就同我成個國家佢對抗噶咯噃，係嘛？根本就國家嘅暴力嚟打劫香港人，入家入戶嚟綁你啲錢走啊！
咁你而家即係唔群起反抗咧，就冇出路啦，就任宰割你一㗎啦。係就鑑平鑑賤賣咗俾啲天龍人、新香港人，大家冇眼屎乾淨埋啦，買一層樓遠走他方，係嘛？仲趁個價錢仲有少少，好似而家施永青講話啲香港嘅樓價會呢幾年嘭嘭聲去升啊咁樣，咪趁高位賣咗佢咯，係嘛？等你希望佢真係講真話，希望佢係啊講中啊！喂，趁俾啲人可以甩手啊！甩手，你班天龍人就接貨，第時有啲咩頭暈身慶啊、火燒冚家啊、中天大火災啊、燒鳩死嘅就係天龍人咪算數咯，咪點啊？施永青係手足嚟嘅，原來托高個價，等香港人要走嘅有機會走。講笑真係嗱，我哋轉翻去加拿大，就即係嗱香港，你睇到啲立案法團又好，而家嗰啲屋苑咧，真係俾大陸相關嘅利益團體同埋啲人士咧，就係夾錢殺人放火謀財，係咪無所不作啊？無惡不作。咁啊嚟到加拿大咧，係喺即係舊年4月咧，有一個家庭，即係喺 BC 嘅大溫滿地堡啊，咁啊俾人入屋打劫200萬加紙嘅比特幣。陳百祥，但係陳百祥，你知陳百祥叫比特幣嘅英文叫咩啊？叫咩正確嘅英文表比特幣叫咩先？老東識唔識？Bitcoin 啊嘛，陳百強話 Bitcoin 啊，跛即係咬佢啊！係啊，陳百祥，不過佢係狗咁啊，所以佢中意啲咬人嘅 Bitcoin 嚟叫。冇個醫字，佢加個醫字上去，佢都好有創意啊！嗱，佢入屋嘅打劫咧就係捉住個樓戶，即係綁住，跟住咧就話割咗你嘅老總，冇繪形繪色講佢啲過程啊，我覺得好撚殘忍，同埋即係好難接受，即係喺個過程裏邊，總之簡單啲講，施以酷刑，侵犯佢屋企人，逼佢睇，係啊，又要佢交出銀行戶口同埋啲 Bitcoin 嘅密碼。簡單啲講，係啊，劫咗200萬走啦。咁啊，呢單嘢就有4個人做案，就得一個姓陳嘅，睇嚟香港人啊，CHA 陳子榮就即係唔知點解佢做案之後咧就離開。嗱，講嗰個案情先，佢哋首先咧就即係可能知道呢條友就想即係有投資買賣 Bitcoin，唔知點解有風放咗出嚟先，咁啊俾人咧就係然後上門咧就係扮 Canada Post 嘅人，着晒制服嘅。然後入屋，有包嗰度，係啊，入屋之後咧就即係制服咗戶主同埋屋企人，然後就施以酷刑，逼佢哋咧就係攞咗呢一個嘅密碼同埋銀行戶口嘅帳戶嘅 password。咁好啦，同一時間咧即係飽食遠揚之後咧，佢哋亦都喺佢戶主裏邊嘅屋企啦，留低咗好多一啲嘅線索，包括啲口罩啊、噴紅嗰啲嘅 mace 啊嗰啲嘅嘢啦、假槍啊、仿真槍啊、刀啊，如此類推。咁啊，即係好粗疏咁樣去呢一個嘅犯案，留低咗好多嘅一啲嘅莫大證據嘅。咁啊，但係4個人係咪淨係捉到個香港嘅疑犯啊？老總係啊，佢哋4個人咧用 ABCD 用代號嘅，佢哋自己唔講名咁啊，可能用號碼1號、2號咁啊。咁啊就呢個姓陳嘅咧就係話佢話係受僱喺香港人受僱，打完劫之後咧就翻香港。咁啊，即係唔夠半年就翻嚟喎，入境就即刻被撻，因為留低嗰啲 DNA 驗到係同佢有關。咁啊，其他3個咧就不知佢係都唔知咩人。咁而家判佢咧就判7年，咁啊要罰5萬蚊加紙。原來咧佢係受人僱用佢嚟打劫呢個 Bitcoin 家庭，就係5萬蚊。咁而家5萬蚊就要罰款，就兼坐7年。咁好奇特，咁其他嘅3人去咗邊咧？咁我。呢件案好怪異啊！有3個都未揾到，但係又判咗呢個先，就坐監。咁啊，就呢度媒體就爆出嚟，即係仲要係過2年先爆出嚟喎。你唔好即係遲啲先講。係啊，即係呢啲咁樣嘅新聞真係好冇癮嘅。即係你講真，呢一單咁大嘅新聞，我哋真係完全都唔知道，係出嚟判喺庭上冇人知添啊。係啊，你話呢啲你係咪要講？係咪有重大公眾利益咧？其實講真。老總，你話啦？請問，對係啦，係咪加拿大都冇譜嘅？真係離晒譜嘅，即係佢啲新聞自由，真係。咁啊，唔係2年，佢舊年4月結嘅，睇個細節到今年先至審嚇。咁啊，你啲媒體可能就係講話入屋爆竊攞戶口就係咁啊，但係你原來唔知個案情嘅嚴重性係咁樣。喂，以後有比特幣嘅即係高危戶啦。第二咧。有人話
喂，有包嗰度啊！你網購啲到，話分分鐘係賊人嘅一個暫門嘅必勝技啊！咁都好恐怖。係，咁啊真係要小心啊，因為原來有埋着制服。其實對呢一件嘅事件，我自己嘅睇法咧係有組織啦，OK，咁同埋亦都係有人踩個線啦。嗱，呢位仁兄嗱，即係前傳我哋完全唔會知點解，係咪正經人家嚇，即係無厘頭係嘛？即係俾人哋咁樣。其實你要諗下，如果你正常嘅社交圈子，咁你點會有人知道你有 Bitcoin 有咁嘅貴嘅呢一個嘅錢咧？係咪？有 YouTuber 國語 YouTuber 分析就話，可能係喺網上嘅 Bitcoin 交易所度留低咗個人資料。係，咁但係呢個都可能會俾人哋 hack 到嘅。仲要係請人要喺香港裏邊搭飛機過嚟呢一個嘅犯案，係咪有啲大陣仗啲咧？即係好事不尋常啊！你明唔明啊，陸總？我知，仲要有4個人一齊嚟做喎。係嘛？即係呢個會唔會即係當中裏邊有啲嘅前傳，我哋係唔清楚咧？係咪仲要用呢種嘅方法去對你屋企人去施襲啊、施虐啊咁樣嘅呢個情況，係咪好大嘅仇口嘅報復啊，定係點咧？嗱，我哋冇辦法喺加拿大嘅媒體裏邊，我即係好似香港01啊，或者以前蘋果啊，即係 drill 到咁深，我係完全唔知道個真實嘅案情會係點樣嘅。最戇嘅，亦都最令人百思不得其解嘅，你既然係一個海外嘅僱傭兵，係請你嚟打劫，點解你又要翻轉頭咧？係啊。你既然唔係加拿大人，點解你又要重臨加拿大人，就俾人哋踏咗咧？係唔係一個投名狀意思？即係嗱，因為個替死鬼咧，期係咪啊？即係揾佢認晒所有嘅嘢就算數，可以不了了之咧？係啦，係咪？即係好多疑點喺度啊！呢件案情，即係而家審出嚟嘅，我哋所知嘅，反而令到我諗到前邊嗰橛更加精彩，但係冇人知。冇錯，同埋咧，即係喺度講裝少少嘅資料啦。通常 Canada Post 啲人會上嚟咧，你會見到佢架車咧好大架，咁擺咗喺你門口度嘅。咁然後佢上門當然有着制服啦。咁如果我就未見過咧，有2個人咧就一齊嚟嘅，因為 Canada Post 咧通常一個人嘅咋，揸車送貨都係同一個人嘅咋。冇錯，咁而 Canada Post 咧十居其九咧都8人做 mailman 多啲嘅，因為呢啲係啲筍盤。8人或者有些人都有嘅。係啊，我個區就8人就居多啦，係嘛？同埋呢個 Amazon Prime 咧，亦都係一個人嘅，記住佢哋唔會有2個人嘅。冇錯，因為好少有2個人，一般都係1個人。閒米唔會養閒人嘅呢個地方裏邊，所以佢哋都一個嘅。咁所以咧，即係喺整個事件裏邊咧，即係我亦都唔想因為呢件案件裏邊，大家對 Canada Post 嘅人咧就係有抱有呢個敵意啊、懷疑啊咁樣，因為佢俾人利用啫，佢攞嚟嚇。係啊，咁但係就大家要記住一啲嘅 tips，就如果你啱啱喺香港過嚟嘅老友記。係嘛？咁啊，如果你知道有人 Canada Post 嚟咧，第一我建議各位啦，係嘛？喺個屋企門口裏邊都要有翻一個 camera 啦。嗰個 camera 就係一人撳鐘，起碼錄影咗邊個人撳鐘，你見到佢個樣清晰嘅有呢一個嘅情況啦。咁啊，第二咁啊，記住 Canada Post 人係永遠唔會2個人上嚟嘅。你可以咧喺個安裝嘅地方裏邊咧，你唔需要即時開門嘅。你可以同佢透過個 doorbell 裏邊嗰個 intercom 咧，大家係對咗嘴先嘅。OK，咁啊擺低啦喺個門口度啦。咁啊即係當佢話要簽收啊 whatever 嘅情況之下，大家就小心啲咯，係嘛？即係唔好一埋。即係佢要刻意要逼你出嚟嗰時，一定係有啲問題。同埋 Canada Post 咧，據我所知咧，就要簽收嘅，除非係掛號郵件嘅啫，否則一般劈低就走啦。劈低走人嘅，除非你係個 passport 係咪 passport 就要簽收嚇，即係或者有啲重大嘅銀行卡啊，如此類推，咁嗰啲就會你簽收。咁 otherwise 我都覺得好少煩到你劈低閒人，最緊要撳鐘，叮當叮當叮當，冇人攝個紙喺你台面，叫你幾時去攞翻邊個嘅地方去 pick up。如果你正常嘅真正嘅加拿大郵務公司就咁做，冇錯啦。所以如果你唔想開門，咁你咧就唔開，死都唔開，心有屎。佢係強姦我嘅，佢吉我攞有嘅，唔開。OK，咁等佢走咗，你攞咗嘢，咁你第二日唔好即刻落去啊，冇咁快效率㗎。第二日通常要24小時之後，係或者後日啊，你只去翻嗰個地方去攞翻你個包裹，咁又得嘅OK。呢個就正常嘅 Canada Post。如果佢係假冒嘅咧，佢就唔會有嗰張紙叫你去邊度㗎啦。死拍門唔走，賴死唔走，咁你就知道事有蹊蹺啦。咁呢一個咧係少少嘅 tips，即係做人要醒目係嘛？同一啲醒目嘅節目睇係教咗你。
避開一劫啊！可以，我哋真係為係啊大家嘅利益着想啊！不過咧，我自己覺得呢件案件裏面真係水，亦都係有一啲好大嘅水狠心，好多怪嘢。怪嘅嘢，係好多嘅疑點，係嘛？點主解？要係呢個戶主啊，嗯，呢個戶主嗰個 Bitcoin 嘅資料，話200萬加紙嘅 Bitcoin 就好碎料啫，但係點解會流咗出去？哇！200萬加紙好碎到你俾我啊，老總。即係以 Bitcoin 嘅規模嚟講，喂，一個 Bitcoin 啊，8萬幾9萬美元㗎，大佬。係啊，不過而家插到而家跌咗，而家係咪跌咗啊？跌咗7萬啊？跌7萬我就唔知，最後你嗰就82000，我就知道由9萬6、10萬12萬一直插到去8萬幾。咁嗱，呢個又可以講少少嘅，即係點解 Bitcoin 插得咁緊要咧？盛傳咧，因為阿特朗普大總統同埋英國啊，佢哋咧就算澳洲嘅搞話陳志太子集團係啦，因為而家佢哋咧就不停咧就係打劫呢啲即係犯罪分子，尤其是中國走資詐騙啊，係嘛，販毒啊、販賣人口啊、國有器官啊，呢扎嘅友仔咧就係借香港就係集咗資之後，就係香港嘅股票市場就上下其手，再賺完錢咧就係以 Bitcoin 就走咗去海外嘅。咁所以咧，即係特朗普就即係當然知道呢一樣嘅嘢啦，睇準你哋揾翻我哋美國最勁抽嘅破解密碼嘅人 crack 晒佢哋，凍結佢哋，將佢啲錢代代平安。咁唔知前2日特朗普同埋習近平打電話佢嗰陣時，嘿，喂，我啱啱至賺咗你150億嗰啲 Bitcoin。佢話我一咗阿陳志，哎呀，有冇你份啊？咁嗰啲係嘛？你作嘅咋呢啲台詞？咁我自己就係覺得咧，即係中國而家即係不停就俾人哋就係呢啲犯罪分子俾人打劫，俾阿特朗普收歸國有，係嘛？咁即係唔打你班咁嘅傻仔即係打劫邊個啊？邊個有咁蠢？話到明真美國，但係又要用 Bitcoin， 仲要係走咗去美國裏邊，即係你諗下。邊有咁蠢嘅？即係你唔明呢班人係做乜嘢嘅？即係你走落香港，精神分裂症。咪係咯？咁你諗下啦，咁嗰啲犯罪分子係咪好驚啊？梗係要拋售啦，即係拋售。有啲人就話係因為佢哋驚俾人 crack 到佢哋啲密碼，沒收佢哋啲，所以套現要走佬插水，有啲咁嘅講法嘅。咁呢個就玩 Bitcoin 都係高風險，絕對高風險。就唔好以為係網上安全，實際上。對於中共嚟講，或者美國嚟講，冇話網上有安全嘅地方嘅，亦都網上亦都唔係法外之地。係呢個就係大家知道，唔好諗住有 Bitcoin 咧就可以去中心化，所有政府都管唔到我。錯，最少2個國家管到你，一個中一個美。分分鐘俄羅斯都幕後都知道晒呢啲嘢㗎。美國最多都係咧，就係揾人咧，就喺背後咧，就係crack 咗你啲密碼，充公你啲嘢，凍結你啲嘢。中國咧就最興係咩咧？就捉咗你屋企人喺你面前咧，就虐待佢，或者係虐待你，逼你嘔個密碼出嚟。咁大家你睇個手法就知呢個香港過嚟嘅朋友點解俾人哋咁樣去屈過呢一個嘅 Bitcoin， 即係跛佢啊！依仔咬你一口。係啊，真係嗱，我真係唔識呢個好啊！呢個好嘅信息，好嘅資料啊，幫嗰啲網民。即係避一劫啊！真係嗱，我就唔知道呢個事件係咪真係好似我哋咁樣小人之心度君子之腹啊？但係我覺得一定係有上集係必定好精彩。可能嗰剩翻個3個人先至係真正嘅戲肉，因為佢請呢個姓陳嘅香港人嚟做案。但係真係唔明解佢做完案點解再翻嚟？即係呢個，如果佢話佢係僱傭兵。喂，走咗翻香港，而家加港都冇印到條約，所以你唔會俾人捉到嘅。要你咁但無論嗰個媒體係濕鳩，係嘛，辦案係濕鳩，我哋係冇辦法知道事件所有嘅嘢嘅。即係你係好討厭，追喎呢樣嘢，好討厭嘅。即係你喺呢個國家裏邊咧，嗰個佢話有新聞自由，但係我哋係冇得到一個嘅了解所有新聞背後古仔嘅一個嘅權利嘅。我咧成日都覺得。好氣餒啊，老總！你喺呢度做新聞，你有冇啲咁嘅感覺咧？我退咗休之後，氣都冇用啦，耐於真係累唔起噶啦！我哋做嗰時係盡我哋所能做好佢，但係個整個大環境，你加拿大政府嗰度管制網上嗰啲新聞資訊，根本就係想用網上嘅手法嚟打擊一啲反自由黨嘅聲音，大家都知道晒嘅而家。呢個自由黨，你左膠政府就同共產都冇分別，對於不同言論啊，嗰個加東嗰時疫情期間，嗰啲自由列車啊，
嗰啲 Freedom Convoy 啊，記唔記得？記得。因為我唔主張打疫苗嗰啲貨車司機，就係因為咁樣就要封殺佢哋，搞到佢哋冚家咁滯。咁啊睇到呢個嗰時杜魯多幾乞人憎嘅政府，咁而家呢個睇嚟都唔會好去變。咁啊美國而家真係講到加拿大，你嘅經濟衰過死過臘肉然後跟住喂。嗰啲管治好低下喎，啲經濟唔掂之下管治低下喎，呢個美國副總統環斯講嘅。咁啊 CBC 直頭就話美國準備將加拿大列為非常高危嘅地方 ，high risk country， 死咯，仲話兩兄弟。咁冇辦法㗎，你窮就自然多罪案，萬惡就窮為首。即係你一窮就自然會有多惡向膽邊生，揾快錢係嘛，揾 easy money 就會咁樣㗎。咁佢覺得冇錯喎。咁但係即係要今日嘅呢一個情況，萬斯同我哋一直喺香港人家書裏邊講啊 ，Canadian you deserve it because 係嘛，你 valuable 嘅嗰個 vote 你俾咗一班垃圾啊嘛，你投你嘅票去揾人去閹割你啊嘛，求人得人啦，係嘛，個國家咁樣。死個臘肉，一潭死水，完全冇前景，係嘛？一個 failure country 點會係嘛？點會咁啊？就因為你哋投咗俾自由黨啊嘛，俾人玩咗10年之後，你哋係仍然係繼續越落越心甘命抵，繼續邀請佢玩你啊嘛。咁萬斯講錯啲咩嘢咧？好正確啊！佢嗰種嘅講法係萬斯係爭在未講，你加拿大人啊，你要有自約抗咯。你哋自己中意俾人哋剪賓州啊嘛？係咪你中意閹割啊嘛？邊有計啫？美國以自身經驗，哇！你引入咁多穆斯林或者啲西亞地區國家，你加拿大有咁多敍利亞咁多呢啲乜嘅西亞嗰啲咩哈馬斯啊、巴勒斯坦啊乜嗰啲人，咩巴拉咩你嗰句咩巴阿里馬拉比拉馬拉迪里格拉格拉里格拉阿啦嗰啲啊，屌！美國就深知其害啊！係而家美國有個州啊，收好多嗰啲索馬里難民入嚟，哇！嗰班人唔使做嘢嘅，日日就將美國嗰啲 food stamp 嗰啲錢啊，係一個屈美實轉咗去翻去索馬里，揾美國嚟揾錢嚟醫嗰個國家，咁啊佢哋唔使做噶啦就係 food stamp 啊，啲錢都夠食，再加埋福利啦。但係佢哋唔係美國公民嚟嘅喎，有個州啊裝好多呢啲索馬里難民，就係啲民主黨時間嗰個政府做嘅，同自由黨嘅加拿大杜魯多做，請好多敍利亞難民啊，好多啲西亞難民入嚟，一模一樣。所以萬斯講嘅就係，其實用佢哋美國切膚之痛嚟講俾你知，美國要清除呢啲不是生產對美國 Make America Great Again 冇幫補嘅啲閒執人等。同埋佢哋根本就係食福利，趕佢走啊！但係你哋而家仲要繼續歡迎佢哋入嚟。雖然你而家 cut 緊啲移民數啊，但係有好多已經喺你嗰度打緊工，佢哋用緊 refugee 嗰啲叫做難民嘅身份，或者係用 PR， 甚至根本就係旅遊簽證過期都唔走嗰啲人。冇錯。還先咪講緊你美國行嘅路，而家美國喺度清晒呢啲乜嘅社會嘅負面問題。你哋加拿大不單止唔清，仲要繼續歡迎，所以咪睇死你國家一個 high risk country。喂，你唔好笑過隔離啊！你北方啊加拿大再咁搞話分鐘啊，美國啊無啦啦又走啲人落嚟啊！我哋喺度趕人走，你又送啲人入嚟，係咪咁啊？即係有一種連鎖反應。喂，好快啲做嘢啦，叫你阿 Carney。所以抵死㗎，唔會做嘢㗎啦。咁啊，你而家你聯邦預算案又過咗，佢哋又可以起碼都坐多1年冇問題，係嘛？卡尼就話加美關係良好關係終結喎，而家真係衰到大言不慚喎。咁你咪繼續咁樣咯，係嘛？即係邊有人咁戇居㗎？你嘅市場就係靠美國，人哋係最大嘅投資喺呢個國家裏邊，又係美國。然後你話跟住反美國，呢個唔係同中國共產黨習近平同一個鼻子去出煙。邊有咁戇居嘅？講真，老總，即係你睇，我即係建議啲老友記係嘛？睇定啲係嘛？然後跟住咧，即係價高嘅時候咧，即係好即係走咗啲家當去第二地方住啦，係嘛？因為喺咁嘅情況，一潭死水，國家冇未來，佢只有可以做嘅嘢就係加稅。好啦，
而且個國家揾唔到錢，加幣就一直去貶值。你帶入嚟加拿大嘅錢就只會咧就係越細路仔玩住啫，越玩越縮，係嘛？就算你層樓坐10年都唔升，然後跟住俾你供甩又如何？係嘛？因為你加紙跌咗啦嘛，唔升之餘仲加紙又跌咗，你諗下就即係直情係天冷嘅時候凍取淋花灑，喂縮到龍眼咁樣。粒豆蠶豆，蠶豆咁樣，你仲唔死係嘛？即係快啲，即係揾個地方係嘛？即係可以即係保本保命保值係嘛？即係玩完㗎。即係其實你可以睇得到啊。我睇唔到短期內保守黨即係有一個嘅執政嘅意志，成班友都可以甘心係嘛？繼續去做一個嘅反對黨咁樣係嘛？咁而你可以台上嘅 hea，台下嘅都咁 hea 真係。係啊，你可以睇到個國家會係點啊？賺唔到錢，但係你嘅福利就越嚟越多。OK， 你只有加稅，加稅。日日都喺度反味喎，真係反到出汁喎，真係經濟又唔掂，經濟唔掂，你樓價唔會升，大家揾嘅錢越嚟越少，係嘛？跟住啲加幣唔值錢，係冇人買你啲嘢，就咁簡單啫嘛，係嘛？因為 common sense 嚟㗎，唔需要好聰明啊，哈佛、史丹福，你而家史丹福畢業啊，你咪翻香港去代表旅遊界去玩 melody， 嘻嘻，今日食咗飯未啊？係啊，咁啊真係講真，使啲冇 common sense 嘅，你真係講真係嘛？即係聽我哋係嘛？我哋碌到江湖咁耐，你即係呢一個就好明顯，即係將來加幣會發展嘅一個地方嚟㗎啦。跌緊啊，加幣而家跌緊啊，係一路跌，係啦，跌到70美仙啊，係咁跌啊。咁啊，我話俾你聽啦，老總，大家都要接受一個命運，啲加幣再狂跌嘅時候，大家就要明白到。跟住美國佬就有大舉入侵，連呢條底褲都買埋。OK， 平嘅趁平咪買咗佢咯，買咗你，咁你又跟住咧，你就永遠就喺美國佬嘅面前咧，就係頭耷耷做唔到嚟，你點 elbow up 都冇用啊，嘥氣係嘛？即係呢個係未來加拿大嘅呢一個嘅玩完終結咗㗎啦，即係呢一個佢哋嘅下場。唉，咁啊，真係呢啲自由黨政府真係〜冇啊，近近地有個好嘅鄰居，你唔跟係嘛？你即係唔同鄰居反面係嘛？仲要剪雀雀，大愛包容，係要埋啲穆斯林嚟到係嘛？搞亂個國家係嘛？影響個治安，破壞文化wipe out 自己個 heritage， 抵死㗎！你啲加拿大人唔醒覺啊嘛，覺得咁樣係好正義、好型啊嘛，好 high 啊嘛，係嘛？道德高地啊嘛，係進步思想啊嘛。你咪進步咯 ，backwards 不過非常之進步咁 backwards 啊，大約退嘅叫做，係啊，大約退啊，真係。呢個睇加利政府，真係死到臨頭啊！而家都寄望佢都唔使諗噶啦嚇，咁啊睇下加拿大人嘅做法啦。咁啊談打，呢個烏克蘭同俄羅斯而家又話即係由28點又傾到19點，咁啊過咗感恩節假期，好似就。澤連斯基又嚟美國，又話見美國大統領，咁啊，然後美國將個19點又交俾俄羅斯啊，咁你點睇咧？點解你會唔會樂觀？即係卒之都會今年年內會解決？我樂觀嘅，因為個原因，琴日喺嗰集我都即係講過俾大家聽我自己嘅一個嘅睇法，因為我諗特朗普大統總嘅睇法就係你兩個打到最後，其實兩個都唔掂 ，OK？彈盡糧絕啦，基本就嚟，大家都輸到。即係毛都剩翻條底褲而家，條底褲。OK， 咁再打落去，即係人命嘅傷亡係咪值得要繼續咁樣打落去咧？咁當然我哋就希望就停戰啦。嗱，正如我琴日所講，我自己嘅睇法就係我個人認為俄羅斯一定會背叛中國。OK， 俄羅斯一定會出賣中國而投向特朗普大總統嗰邊，因為第一佢而家俾個機會佢救翻佢個 Donald Trump，我覺得係即係你如果根據佢嗰19點幾多點都好啦。俄羅斯喺今次嘅談判裏邊係咪着數咗先？即係簡單啲講，點都着數㗎。係啊，點都着數。簡單啲講，啲人話佢夠惡啊嘛。係啊，點解你班友仔會 reward 個入侵者諸如此類先？嗱，但係呢個世界就係咁簡單嘅，你會幫隻斑馬喺個草原上面俾個獅子咬死，呼不平啊？你哋有冇打死隻獅子？乜即係等於我哋清朝嗰陣時，清末嗰啲割地賠款，你冇人幫過清朝？係啊，好唔公平啊！好唔公平啊！咪幫個清朝講個好説話。講真，好簡單嘅咋，係咪啊？捱得過就捱唔過你就冇計啦。俾做咗別國嘅領土插定一支旗啊！冇錯啦。咁你睇下澤連斯基嘅做法，因為亦都好似 Donald Trump 話事計，即係你係冇卡嗱。其實喺咁嘅情況之下，我諗我有幾點我想講啦，簡單啲講啦，都今日好長啊。第一，
呢場仗係咪特朗普引發出嚟嘅？唔係。 no， OK， 呢場仗係歐洲嗰班友仔係嘛，即係不自量力，自己去揾澤連斯基幫佢去打呢一個嘅蘇聯，但係自己佢哋又唔想去繼續去投資人，即係揾澤連斯基做代理人。冇錯，死係死烏克蘭嘅人，傷係傷害烏克蘭嘅平民，破壞嘅烏克蘭嘅基建。OK， 如果你但係喺道理上咧就係高大上，冇錯反侵略啊，冇錯，對付呢個俄羅斯侵略或者係向西歐進發。如果你歐洲呢班友仔又出兵又出錢又出飛機又出大炮，連簡單啲講啊，即係之前有人會講過啊，你連個領空權嗰個嘅紅線你都唔敢去 set，俄羅斯梗係睬你死婆啦，啱唔啱啊？仲有你跟住又買大量俄羅斯嘅天然氣，冇錯，俄羅斯睇死你。我係特朗普啊！你咪即係揾我笨柒啊！我係咪寫住笨 seven 喺個頭上面啊？又要我跌錢，又要我打，又要我支持，但係你哋又唔做，距離我108000里，你德國驚過我多過特朗普可以驚啊！咁講真，我唔理啦，我真係天主教徒，唔好死咁多人啦，停！咁啊，我冇啲土地喎，我冇計㗎，呢個就係冇咗土地㗎啦。大自然裏邊隻斑馬俾人食咗啊，小老斑俾人食開餐，咁我都冇計㗎，但係唔好再俾人食得唔得？停一停啦，好冇啊？唔好死咁多人。即係我諗佢嘅諗法就係咁，好啦，而係禁停咗之後，喂，我又跌人，又跌錢，又跌武器，甚至無嗰啲借啲飛彈俾你，借到我自己都差唔多乾塘咁滯，係嘛？咁我梗係要攞翻個着數啊！咁你第時重建，或者我哋凍結咗俄羅斯啲錢，抌落你重建嗰陣時，係咪我要由我主導我揸莊？咁特朗普賺咗咯喎，開礦就要大家五分成。係啊係嘛，最多我賺嘅錢投資喺你度係嘛 ？OK， 等你即係 prosperity。而家的確係咁做喎，礦產業係咁做。係啊，咁你澤連斯基你就有一個永遠嘅保障，就係、喂我有啲美國佬嘅投資喺度，咁你俄羅斯唔敢去揼我啦，係嘛？好啦，俄羅斯嘅嗰邊佢而家即係克里米亞嗰度唔需要又過海又搭船又搭飛機一條大直路咁樣去，咁起碼交到功課。平咗佢俄羅斯裏邊嗰啲不忿佢嘅民意，保住佢嘅一個嘅位，係嘛？今次嘅事件裏邊，佢又亦都睇清楚中共嗰班友仔嘅黑暗，係嘛？支持你去死啊，係嘛？最多都係金仔揾啲人去撐我哋中共，係嘛？都係揾炮灰嘅啫，佢都唔係真心支持你。冇錯，係嘛？咁樣打落去，我又冇辦法贏，係嘛？我地位又岌岌可危，而家黐住特朗普大總統，係嘛？共同去開發，我又交到差。保住我個位，而且有其實雙方都要揾個最佳指示位啊！冇錯，咁啊有機會變埋 G8，習近平嘅只可以做 G8，就做唔到 G8，係嘛？G8嗰個叫豬霸，豬頭霸，G8就賓州咁睇啊！喂，你唔好教壞我唔識㗎呢句嘢。係咪？咁你諗下，阿普京係咪諗計？咦，有啲着數喎！屌，係咪要咁咧？嗱，佢又有嘢交個差，保住個位，又可以同 Donald Trump friend 埋。今次嘅大贏家就一定係特朗普。講完啦，烏克蘭就可以喘息得到，唔使再死人冧樓，重建個國家，甚至無喺呢一個嘅重建裏面尋找一個嘅將來嘅呢個出路。但係澤連斯基冇仗打啦，國家仲需唔需要佢呢？我相信佢都會係一個嘅國際舞台裏邊可能會被淘汰咗嘅 condom 嚟㗎啦。咁啊，普京喺呢次嘅事件裏邊攞到彩係嘛？但係人命傷亡咁多，其實佢都輸得七七八八，差唔多要打呢一個嘅戒賭熱線咁滯嘅。戒打熱線係啊，戒賭，即係我嘅睇法就咁咯。冇錯冇錯，我睇今次雙方都去到一個山窮水盡㗎啦，俄烏。同埋最緊要啊，美國佬啊，唔想俾班歐洲佬困啊嘛，呢個係最緊要嘅問題啊。嗰班廢柴嚟㗎，係嘛？啊，講就天下無敵啊，個個都我支持你去死，係咁啊！呢啲係左膠嘅一個本色嚟嘅。咁而家就美國最重要，如果19點成功嘅話咧，係烏克蘭都得到新嘅嘢，就話 Article 5冇北約，但係有北約第5條嘅效力，即係話如果俄羅斯翻兜再打烏克蘭，美國就會落手啦。係啊。咁啊，呢個當然係都係一個賭徒嚟嘅，即係賭佢唔打。都普京都未必有短時間再有能去開戰嘅。但係美國咪落得俾個口惠你咯。我都同佢共同開發北極啦。同大家一齊做，佢打你根本就即係等於打自己荷包過唔去。所以美國就落得好 Article 5係冇入北約，你唔好入北約，但係我就代替北約嚟保護你。即係其實某個程度上，
烏克蘭都做咗美國嘅附庸國㗎啦。冇錯，咁啊特朗普亦都係成功買咗呢一個嘅普京去到佢嗰個陣營嗰度。咁啊，即係之前我哋好多我哋之前都有講，只要特朗普孖咗呢一個嘅普京過去，習近平就會頭痕啦，因為有好多嘅屎忽嘢，習近平咧就一定會俾普京咧就係爆料。咁啊，繼續啊，唔知有冇太子集團會俾人哋打劫啊？又或者嗰個錢大媽啲 Bitcoin 唔知去咗邊啊？係嘛？或者係楊蘭蘭嗰啲錢突然間冇咗咧？係啊，咁樣啊，咁我諗即係俄羅斯會唔會即係爆料啊？等特朗普可以上下其手啊！習近平就個腎囊就谷到出煙啊！咁樣即係呢啲會係有機會發生咯。咁啊，希望即係呢啲壞蛋啊早日收皮咁啊，我哋今日時間都差唔多夠鐘啦。係咁啊，好多謝各位話晒標啦。咁啊，多謝各位收看，記得撳個 like COS。咁啊，訂閱兩個台。好係啦，下次再傾。咁啊，多謝大家。講多少少就因為喺香港嘅事態裏邊，我諗對我哋全部嘅人都會有一啲嘅心情上面嘅呢一個嘅影響。咁啊喺目前嘅情況咧，咁大家都注意心靈健康同埋咧就即係多啲正面嘅思想去諗嚇。咁啊可以嘅話，香港嘅朋友咧都即係希望大家守望相助，盡量去幫助大埔嘅居民。希望咧就即係香港人香港救即係做翻我哋守望相助嘅基督精神。OK。係啊，喺呢個艱難時刻，大家都要多份同理心仲要即係對於喺苦難嘅人咧多幾分幫助啦，或者幫佢哋祈禱啦。如果喺香港嘅朋友能夠去到即係捐助物資啊，各方面咧係可以做到嘅，盡己所能去幫。因為物資咧就真係咧就即係多到浸死咁滯㗎啦，即係呢個我就睇大家就即係善用資源啦。咁我反而就即係希望大家都可以睇到將來點樣佢哋重建家園，或者係幫佢哋喺短時之間揾到一個嘅合適嘅居所。即係呢一方面咧，我諗係即係香港啲地產商要諗下計點幫手啦。啦。我自己覺得咧最好就係第時阿成哥喺原地裏邊逼政府俾笪地佢哋，咁全部起翻晒8棟樓。係嘛？咁4大地產商大家抌錢出嚟起翻好嗰幾棟，好有限啫，有限錢啫。咁即係叫好又叫座又威又型，係嘛？幾好啊？係嘛？即係3年內係嘛？即係起好晒層樓俾佢入翻去，咁即係政府就要諗掂短時間有啲咩地方安排佢哋，等佢哋可以喺翻個社區裏邊重建家園。因為你都諗下個社區咁耐 ，OK？大家都全部都係40幾年樓。係啊，如果你大家散晒，咁成個社區就斷咗爆咗，係嘛？即係如果可以原區住翻。最理想嘅就係諗下計，點樣喺個地方裏邊再起個新嘅地方，邊度跌低邊度起翻，係嘛？即係呢個佢哋喺翻嗰個地方入住，咁即係我自己個人嘅一個嘅睇法啦。咁即係希望即係有一個好妥善嘅安排俾佢哋呢啲嘅災民啦。好，同感，好多謝各位，再見，下次節目再傾，好， OK，再見，拜拜。